歡迎收看逢星期四的每週一股，逢星期四的嘉賓就是來自我 身邊，就是來自我們耀財證券研究部的高級分析員黃偉豪先生 Wafi 的。 Wafi 你好。你好。好啦，咁啊，上個禮拜啦，咁啊 ，Wafi 同佢推介咗只真名麗啦，編號1868噶，先同大家跟進一下啦。咁真名麗同於咧就係恆指方面啦，對比翻成個嘅表現啦，咁見到恆指嚟講啦，上個禮拜升咗啦0.2%，升咗46点嘅啫。咁但係見到啦，真名麗方面啦係遠遠拋離咗個大市啊，咁升咗啦就係6.47%。咁啊，依照翻啦就係啦啊 Wafi 嘅之前推介嘅投資建議啦，咁其實經已買入咗呢只股份噶啦，咁啊更加啦就係最高。高位啦，啱啱過個禮拜更加去到就係2.16啊。其實佢哋嘅目標價啦，仲有個幾嘅啫，仲有毫幾子嘅啫。咁要問翻就係 Wafi 啦。而家暫時嚟講啦，係賺緊啦，就係最高啦，係賺咗接近就係10%啦。咁但係嚟緊會唔會目標價會唔會調整下，可以再上望多啲咧嚇？咁當然啦，之前推介真名麗嘅時候咧，都講到明係叫中線嘅持有啦，甚至如果以翻2.3做翻個量度目標嘅時候啦，其實都有成大概16%或者17%到嘅一個利潤。咁其實我覺得如果中線有翻呢個百分比嘅利潤嘅時候啦，都叫幾唔錯。咁所以當時就咁樣定啦。咁但係始終啱啱過翻呢個禮拜比較一個禮拜短線嘅時候啦，都叫做比較即係好彩啦，有個移動啦，咁啊升咗成即係特別今日啦，而家暫時成咗成差唔多10%。咁啊佢哋自己目標價仲有毫釐子到，咁啊。但當然，如果以翻個即係咁樣睇啦，豪靚自己好似覺得好易到到，或者都比較大機會到到啦。咁但係始終我會覺得暫時就唔係話再調整住啦。咁我都依然以翻2.3先啦。我覺得去到嗰啲位置，如果有跟到買嘅投資者咧，都可以叫做獲咗利先遊得，或者如果到時破到位嘅，先至再向上望啦。咁如果初步而家都係以翻2.3做翻個即係中短線嘅目標價咁樣咯。係啊，真名麗而家嚟講啦，咁啊再做得幾靚㗎，現價係做緊啦2.12啊嘛，升緊啦接近5%㗎。跟住到今個禮拜啦，要問翻阿 Wafi 啦，有啲咩好股票推介俾我哋咧？嗱，呢個禮拜就推介咧，其實近期都比較大事件發生過，令到股價都有急挫嘅股份啦，就係之前比較熱炒嘅，即係叫中海油服編號2883嘅股份。嗱，其實前嗰排咧呢只股份嚟講都有一個抽升啊，連同埋其他啦，就係一啲嘅一啲嘅都係一啲油田服務嘅一啲嘅股份啦。咁啊，講緊包括啦，就係有1251啦，就係華油能源啦，同埋咧3337啦，安東油田服噶。咁主要原因啦，都係講緊炒緊咧頁岩氣嘅概念啦，可能有翻扶持啊等等啦。其實呢個係咪你其中一個推介嘅原因咧？其實就正正想重申翻少少啦，反而呢個就唔係呢次推介主因，因為其實呢啲股份咧自己想推咗都好幾個月㗎啦。咁但係正正因為之前嗰陣，譬如好似8月份開始啦，其實都幾熱炒所謂頁岩氣概念，咁説明數多呢啲股份都升咗上嚟。咁但係實以翻實質層面上睇啦，譬如中海油服嚟講嘅時候咧，其實頁岩氣方面嗰個收入佔比咧，可以話少之又少，幾乎冇咁滯嘅。咁所以變相啦，實質係咪咁大幫助啦？自己不嬲都覺得係麻麻地住，反而更加嚟講頁岩氣其實只係一個比較長線啲嘅一個睇法啦。而家呢刻喺國內嚟講都叫比較係咁快難成熟住啊，咁基本上我覺得呢個咧其實反而唔係今次推介主因，反而係睇翻實質個基本層面咁樣咯。好啊，呢個就唔係你推介嘅其中一個利好嘅因素啦。咁有啲咩利好因素咧？我哋稍後再跟進。不過咧，首先跟進翻啦，咁最近啦，咁2883嚟講咧都有個大新聞啦，大家都可以睇翻個內容啊。咁事件咧就係講緊啦，就係中海油田服啦旗下嘅 CDE 嘅呢間公司啦，咁都遭到啦挪威稅局方面嘅一啲罰款啦，而涉款及嘅款項啦，其實都唔細噶。咁啊，呢件事件其實對於中海油田服嚟講，個影響有幾大咧？嗱係啊，咁啊，首先即係講利好因素之前咧，都略略講翻呢件事件先啦。頭先略都帶到就係呢件事件令到近期比較急挫，亦都變相可以話俾到自己一個可以話吸納嘅良機啦，所以正正呢刻推介啦。咁如果你依件事件嚟睇啦，就頭先阿 Matt 都講到噶啦，關翻佢旗下所謂 CDE 啦公司事。咁嘅呢間公司究竟咩公司嚟咧？其實係中海油服旗下嘅挪威一間子公司啦。咁其實呢間公司就係2008年9月嘅時候啦，喺挪威方面收購嘅，前身就唔係叫呢個名嘅。咁如果你依件事嚟講咧，就係其實挪威稅局方面咧係追收翻呢間 CDE 前身嘅公司咧相關2006、2007年裏邊嘅一啲即係爭嘅款項啦，同埋相關涉及嘅啲罰款啦。咁總額成大概8.7亿人民幣到啦，咁點解話呢件事會令到股價急挫啦？係咪令到市場好意外有呢件事發生咧？咁我覺得反而個著焦點又唔係呢一點，因為其實睇翻8.7亿，即係呢個罰款啊或者追收罰呢樣嘢嘅時候咧，其實
早喺即係中海油服早一兩年咧，譬如2009年開始咧，年報每年都有披露話即係有爭税呢件事嘅。咁但係反而我覺得今次令到即係市場早即係預期咗，即係變相其實唔係話咁意外啦。咁但係點解話反而出咗個額度之後，反而會跌咗落嚟咧？我覺得幾個原因睇翻啦。當然一嚟啦，係就係市場知道，咁但係始終都見得到啦，就係、是、都會對中海油服收購方面嗰個睇法咧有少少嘅質疑喺度啊。因為其實睇得到啦，頭先講到嘅就係呢間舊公司2006、2007年爭嘅税，即係意味著未收購之前已經爭嘅税。咁但係以中油服2008年收購嘅時候啦，究竟係咪冇做清楚一啲叫所謂嘅調查，或者做冇做清楚所謂嘅啲審核咧，就去做翻收購嘅一個舉動咧？呢啲令到市場有個即係比較差嘅睇法。呢個等於第一點啦。第二點就係個額度方面啊，而家8.71人民幣咧只係初步嘅涉及金額啦，最終會唔會大啲都係叫未知之數。甚至以翻就算8.7去計啦，都係相當於舊年中油服啦2011年全年個盈利咧成20%咁多。其實變相呢個額度都幾即係幾恐怖啊，幾誇張啦。甚至最即係比較大嘅問題就係於啦，額度大都唔緊要，但係問題在於其實過去咁耐咧都冇就呢件事做過任何撥備，即係披露就有披露過，咁但係錢嗰方面撥備咧其實係冇做到嘅。咁所以變相最終真係要即係去到即係追收翻嘅時候啦。咁我都幾相信啦，有個比較大嘅一個盈利拖垮喺度。咁其實見到好多大行啦，都喺呢件事件之後咧，其實出咗都比較一兩個報告啦，去講翻呢件事啦。咁睇翻個事件嚟講嘅時候啦，其實好多大行都覺得最終落實嘅有機會拖得全年盈利啦。譬如好似圖表見得到啦，美人美林啊、野村等等都講到啦。譬如美人美林都講到就最少估計，如果今年會拖低盈利大概19%到啦，甚至如果以翻2013年下年嚟講，15%。咁野村都係啦，估計今年個每股盈利有機會跌2%到啦，即係挨近都係0%至2%到呢邊位啦。其實都比較有個我覺得係一次性比較大嘅嚴重性啦。咁但係其實佢哋報告雖然係有呢個因素上睇好似好負面，咁但係其實咧成件事嚟睇，佢哋點樣評價或者點樣睇咧，其實總體嚟講就唔係太差嘅。佢哋都覺得呢件罰款咧只係一個一次性嘅事件啦，而基本因素本身中華服務冇變到嘅時候啦，反而如果等市場大家消化咗呢件事啦，其實都會覺得股價咧有個比較明顯嘅上升動力，而正正自己都覺得同意翻一點啦，就係睇好嚟緊個發展嘅時候啦，變相都會喺翻呢啲時間啦，係即係叫做翻個推介啦，同埋以翻個即係正面嘅睇法去睇翻呢件事咁樣咯。好啊，咁分析咗啦，最近呢單新聞之後啦，同大家都係跟進一下啦。之前中海油田服所發布嘅一啲嘅業績方面啦嘅表現㗎。咁啊，睇睇大數方面啦，見到咧就係截至9月30號啦，咁啊九個月嘅業績嚟講啦，收入咧就係上升咗啦，咁同比嚟計係升咗啦，就係超過20%㗎。咁至於咧淨利潤方面咧係升咗超過咧就係13%㗎。咁啊要問翻 Wafi 啦，其實呢一個業績裏面嘅所有數字應該點樣去解構先至啱啊？嗱，如果即係從個圖表嚟講啦，見到有兩個表嘅，一個就截至9月30號九個月啦，即係所謂頭三季1、2、3季啦。下面個表就截至9月30號嘅三個月，即係意味住淨係第三季啦。咁點解咁樣擺出嚟啦？咁啊想俾大家見到一樣嘢啫，就係無論頭三季好，或者大家預期國內最艱難嘅第三季都好啦，其實都係有個按年都有個增長喺度嘅，即係淨係呢一點咧都已經做得幾唔錯。咁啊點解話有呢個帶動或者因乜因素叫增長咗上嚟啦？其實幾關佢嗰個即係轉井方面個業務事啊，因為其實。如果嚟啦，第一個主因就係喺轉正方面嚟講咧，其實啱啱過去呢即係三季或者呢一年啦，都叫新增咗啲裝備咧喺呢一方面嘅，做翻個即係投產啊、營運啊，同埋嗰個即係用啊，即係作業方面去用翻啦。咁啊特別講到嘅就係一啲新增嘅啲半潛式嘅即係轉正平台啦，而啲平台就係最主要喺深海方面去做翻嘅時候啦。以呢刻為止咧，其實中海油服係比較叫做稱先啲嘅位置呢一點啊。咁所以佢一做一下啦，其實有個比較大嘅人力供應翻到嚟啦。甚至以翻另一邊睇到嘅就係、是。國內方面呢刻咧，其實對嗰個即係遊戲嗰個需求咧，其實都叫有個恢復翻嘅時候啦，自然有個幾唔錯嘅一個即係增長喺度。咁但係都需要強調翻少少啦，過去三季業績好似幾好，咁但係都需要留翻一點就是、可能第四季咧會有少少嘅不利性喺度嘅。除咗頭先所講，譬如一次性罰款呢因素之外嘅話啦，特別個自己本身公司個稅率方面因素啊，因為其實過去三季見得到啦，依刻個平均有效稅率大概10%到，咁其實好多大行都講到啦，有機會第四季因為翻個季節性因素嘅調整咧，個稅率有機會提高翻大概20%到。咁所以如果整體公司稅率去到20%嘅時候啦，可能會令到整體出嚟嗰個即係最終嘅盈利啊，或者每股盈利嚟講啦，其實可能會有少少嘅一個即係倒退都唔定。咁所以反而我覺得過去業績係幾唔錯，咁但係反而嚟緊咧都需要留意埋第四季或者全年即係點樣演變翻咁樣咯。
好啊，咁啊講完啦，就係一啲嘅新聞啦，同埋咧睇完業績之後咧都跟進翻啦。咁今次 YP 就推介呢只股份啦，原因喺邊度咧？睇睇利好嘅因素之一啦，就係講緊啦，深海遊戲開發方面咧就係有個潛力喺度噶。咁啊大家都知啦，近年咧就係陸地上面嘅石油資源越嚟越少啦，而開發嘅難度亦都越嚟越高啊。咁啊反而咧就喺海洋上面咧，始終有個發揮嘅潛力喺度噶。咁啊要等下 YP 咧詳細分析一下啦。嗱係啊，呢一點都係比較大嘅主因啦。一嚟就深海嗰個即係叫遊戲開發潛力大之餘啦，更加另一邊嘅就係有做呢方面業務嘅公司咧，嗰個潛力都比較大。咁頭先你都帶到就係中海油服喺呢刻國內唯一一間咧有做深海鑽探嘅啲公司啦。咁所以我覺得個關聯性因素上睇啦，呢個嘅潛力或者呢個有利之處咧係即係一級級去嘅，即係最終中海油服都會受惠得到啊。咁而講翻個實質事件咧，頭先阿 Matt 都提到嘅，就係近呢幾年嚟講啦，大家知嘅陸地上嗰個開發啦，譬如石油啊、天然氣等嘅開發啦，其實係越嚟越少，即係資源越嚟越少之餘啦，更加嚟講係難度比較大咗，因為好多地方都做咗，譬如興建咗好多其他基建嘅嘢啦，咁需要去到有個即係比較大嘅地方開發咧，其實係比較難嘅。咁所以呢啲係越嚟越難嘅時候啦，都逼到成個發展啊或者即係趨勢嚟睇咧，都向翻海洋、向翻深海方面啦，做翻個即係叫鑽探或者發展呢個大勢所趨啦。咁而呢刻睇得到啦，嗰個嘅探明率，即係所謂嘅簡單啲講啦，可能個開採率啊或者用個率嚟計啦，其實深海方面或者海洋方面啦，都依然係比較大嘅發展潛力。特別見得到啦，從即係大家睇 PowerPoint 都見得到嘅，就係個即係而家呢刻啦，陸地方面嗰個遊戲資源嘅探明率咧，其實大概七成度用咗，咁但係以翻海洋嚟講咧，即係都係挨近三成嘅啫，咁所以之後其實如果你有提高翻海洋方面比重嘅時候啦，其實呢一點咧係會比較有利嘅，咁而最終嚟講啦。根據很多嘅，譬如啲叫地質局或者啲叫能源諮詢機構睇翻嗰啲即係預測啊調查嘅時候，其實都睇得比較理想嘅。特別頭先講到啦，美國地質局嚟講啦。都有講到啦，嚟緊全球嗰個即係依刻啦，全球未發現嗰個即係叫儲存量啦，有成5390億桶咁多嘅一個即係油氣啦。咁而當中其實淺水區嘅大概有2333億桶咁多，咁啊深水區大概就1760億桶咁多啦。咁其實以個佔比上睇咧，淨係深水區即係所謂深海方面嘅佔比咧，都有成33%嘅。咁所以其實預期嚟緊個增長啦，其實係比較可觀。咁同埋另一邊都講到啦，英國嘅一啲能源機構預測到啦，如果以翻即係嚟緊2012年至2016年嗰個即係全球喺深海遊戲方面嗰個即係投資額嚟計啦，應該都會較2011年啱啱過去呢年一個明顯上升成90%咁多，去到成2000多億嘅一個美元啦。咁所以淨係睇呢額度或者個遊戲量嚟講啦，其實我都會覺得嚟緊深海方面嗰個發展咧，其實係潛力比較大，甚至最終嚟講啦，都可以受惠得到，即係令到中海油服受惠得到咁樣咯。好啊，第二個啦，跟住埋第二個利好因素啦。咁啊，內地重點咧就係發展南海啊。咁講緊咧就係南中國海啊。咁啊，因為嚟緊啦，係12/5嘅第三年啦，咁計劃咧都會咧係加速發展翻啦，就係南海地區方面嘅開發噶。咁要問一問阿 Wafi 啦，其實咧呢一個開發對於中海油田幅嚟講咧，有啲乜嘢嘅利好啦？咁啊，話時話即係南海方面其實嗰個地區喺邊度咧？同埋咧就係點解佢嘅重點發展又會幫到手咧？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講到南海方面發展，咁都像 Matt 咁講啦。首先都不如講下即係南海究竟喺邊度，或者點解話咁好有個即係發展性啦。咁第一點頭先講到㗎啦，就係嚟緊即係12/5規劃不嬲都知嘅，有加大翻南海方面發展啦。咁而嚟緊下年2013年，大家不斷強調嘅就係12/5所謂第三年。咁好多個政策啦，如果頭兩年推得比較慢嘅時候咧，第三年咧會加快嗰個發展或推進嘅。咁預期翻呢一點啦，都會有利之處啦。咁而帶到落去啦，所謂嘅南海，咁特別講到南沙群。到呢樣嘢咧，其實喺邊度嚟啦？咁南沙群島其實圖表見得到嘅，就係嗰個即係紅色環線嗰個箭嘴嗰度啦，就係所謂南沙群島啦。而呢個島嚟講咧，其實係南中國海即係南海啦，一個叫南中國海入邊咧，一個叫南海諸島。在南邊嚟講最大的一個群島的一個即係叫地方啦。咁而呢個即係羣島嚟講咧，其實係可以話咁即係嗰一個範圍裏邊啦，最大嘅群島之餘咧，更加係嘅分布最廣啦，最多島嶼啊等等嘅即係叫合成嘅一個即係羣島啊。咁以呢刻計咧，其實總嘅平方海里咧有成82萬，咁當中涉及成230幾個嘅島啊、州啊、礁啊等等，佢即係夾雜而成啦。咁而如果呢刻嚟講咧，呢個嘅南沙羣島啦，大部分都係啲叫深海嘅一個即係地區嚟嘅，即係有成43%咧以上嘅分布啦，係集中喺深海度嘅。反而陸地嚟講係比較少嘅，大概得可能即係5000平方
即係5000平方米咁少嘅啫。咁所以如果你即係嚟緊呢方面發展，甚至喺深海方面嚟講啦，對中華富有個比較有利之處。咁而呢一點想講嘅就係啦，呢個南沙群島其實中國最想咧就係發展成為所謂第二個嘅波斯灣啊，即係波斯灣大家都知道，其實呢一資源係比較豐富咯。咁而做咗啲乜嘢或者點解或者想發展南沙群島啦？最早頭先帶到嘅就係想參考翻做成第二個波斯灣啦，即係一樣啦，就係個資源比較豐富啦。咁而呢刻南沙群島入邊，即係譬如南海入邊咧，資源豐富有啲咩睇得到啦？一嚟啦，就係叫做具備一啲叫世界級嘅一個即係油田嘅地質結構咯。甚至以翻個隱藏量嚟計啊，不論石油同埋天然氣嚟講咧，都係比較多嘅。比於翻石油個即係資源量嚟講咧，呢刻有成大概230亿至到300亿吨咁多。咁天然氣都有成16万亿平方米咁多啦。呢兩個數究竟點樣為之多，或者點樣睇到係多啦？其實以翻中國呢刻國內嗰個油氣嗰種資源量嚟講咧，其實佔比係比較重嘅，淨係呢個地方都佔咗成1/3，咁所以咧嚟緊如果發展得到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對中國嗰個嚟緊個即係產量咧有個比較大嘅幫助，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好嘅主因啦。咁而你話真係做啲乜嘢啦，可以叫喺南海上發展，去攞到呢啲咁嘅即係儲存量，或者做到呢方面嗰即係叫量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都有講到嘅，就係內地方面咧都重點想打造一個叫即係海上大型油田嘅嘢啊。咁而呢個係啲乜嘢咧？咁咩叫大興即係海上大型油田啦？咁我相信大家都會聽過咩叫大型油田㗎啦。咁就係而家呢刻中國第一大嘅一個油田啦，地方嚟講就喺黑龍江大興市入邊。咁如果以年產量計咧，有成4000至5000万吨咁多嘅。咁其實就係想目的一樣啦，就係想呢個即係南海呢個地海嘅地區咧，做到一個油田就係類似大型油田咁啊，即係叫東西咧，就係個產量都係咁大嘅一個因素。咁而做啲乜嘢令到呢個即係慢慢發展趨勢啦？就譬如一啲叫加入啲自主研發嘅一啲資源啦，譬如好似今年5月份嚟講啦，其實國家啦都係即係國內啦，都係有個首座自主設計一啲深水半潛式嘅一個平台啦，叫做海洋石油981呢個嘅即係叫平台咧，其實喺嗰度開轉咗嘅，即係開始係營運啊投產噶啦。咁而呢個即係平台有啲咩嘅強勁嘅地方啦，就係嗰個即係作業嘅米數，即係頭先講到深海方面啦，呢個係最多可以轉到成1000米留下咁多嘅。咁而依翻呢刻南海嗰個即係叫地海域嚟講啦，最深大概1000米度，即係變相一嚟啦，已經可以叫覆蓋得曬所有嗰個即係叫深海嗰個即係深度啦。而且嚟對比舊式嘅，譬如第五代所謂嘅一個即係半潛式鑽井嚟講嘅時候啦，嗰啲得500米度嘅啫。咁所以變相呢一個即係新嘅一代咧，其實有大幅提升啊，變相最終可以帶到嘅好嘅一個幫助翻嚟。咁而呢個即係平台嚟講啦，最好嘅地方就係有一分中海油服去到營運翻嘅，所以變相呢一點第一點已經有個唔錯嘅幫助。咁而除咗中海油服係有份營運呢個轉台之餘啦，其實佢都有抌其他資源咧嚟緊做翻發展嘅。所謂其他發展嚟講啦，一嚟就係聯同方母公司做翻個即係叫合資去投產翻啦。如果依刻見到嘅就係同母公司中海油883啦，其實投資咗即係150亿人民币啦，落去嗰、那個即係潛深水艦隊度啊，即係建造一支咁嘅艦隊啦。而最主要目的就係想嚟緊10至20年裏邊咧，可以投資多2000亿嘅一個資源啦，落去開發一個即係南海呢邊做翻個油氣資源啦。咁而最終個產量就可以達到頭先所講啦，2020年達到5000万吨油咁多，而呢個數咧就正正係頭先所講大型油田而家嘅年產量。咁所以最終想做一樣嘢就喺南海做個油田，而呢個油田咧就係成為一個叫做即係海上嘅大型油田啦。咁而呢一點咧，其實中海油服咧，我相信嚟緊都有佔咗個比較重嘅先機咁樣咯。係啊，跟住咧講完呢一點之後咧，同大家跟進一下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利好嘅因素啊。咁啊，講緊佢哋有講緊中海油田服咧嘅母公司中海油啦。咁早前都宣布啦，係成功收購翻啦，就嚟克森呢一個加拿大方面嘅就係嘅公司㗎。咁其實咧嗰陣時都有唔少嘅券商啦，都對呢一個嘅交易方面咧都有唔同嘅睇法啦。咁其中美林咧都講到啦，就係其實今次嘅交易咧，對於中海油嘅田服中海油田嚟講咧，其實係唔係好好咧？咁其實都未知之數㗎。咁但係反而咧，對於中海油田服嚟講啦，絕對係一件好事啊！咁我先問一下 Wafi， 你又對於呢個交易，對於呢一個嘅中海油田服嚟講，又點睇咧嚇？嗱係啊，呢一點咧就最主要係個第三個主因啦。正正我都覺得母公司成功收購所謂利克森方面咧，其實對佢都一個有利之處啊。因為始終過去大家都知啦，講咗收購講咗好耐噶啦，咁之前都不斷受到多嘅唔同嘅即係叫機關啦，去到叫阻撓住，咁啊最終最近都得到即係加拿大政府方面嘅手肯啦，就去成功收購就通過咗。咁變相一嚟啦，掃除咗最大嘅障礙，甚至乎好多嘅大行都覺得會最終幫到中海油883嗰個產量咧係有上升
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個盈利方面貢獻咧，暫時真係好似阿 Mac 咁講，未知之數。咁反而調翻轉睇啦，好多券商反而覺得呢一點咧對中海油服個幫助嚟得更加之大啊，因為一嚟啦，預計咗收購完之後啦，中海油883會喺相關個資本開支即 capex 方面咧係會增加嘅。咁而呢一方面增加咧，其實有利翻中海油服個盈利前景。咁好似美人美林都講到啦，啊，如果你話以個數量上即係額度上計，如果每增加10亿美元嘅一個資本開支即 capex 嘅時候啦，其實對於中海油服嚟講咧，個盈利個增長咧可以去到成7% 咁多。咁所以呢個當然第一點打底比較樂觀。咁而另一點見得到實質情況嚟講啦，其實都係有個幾唔錯嘅一個睇法可以見得到嘅。啊，因為始終一刻離一心嚟講啦，其實係。在北海或者英國北海嚟講，或者墨西哥灣嚟講都係比較多業務或者比較個佔先嘅位置嘅。咁所以呢一點啦，啊收購完之後，最終我覺得可以幫助中海油好或者中海油服都好啦，係打入方面嘅一個即係市場咯。咁而以翻嚟啊尼亞森嚟講，呢刻喺北海方面咧，其實係即係第二大原油生產商啦，有成挨近即係2亿桶嘅一個即係透明儲量喺嗰度嘅，即係個。規模非常大啊！咁而墨西哥灣更加之係啦，有成挨近超過200嗰個勘探區塊咧，可以嗰度做。咁説明上嗰啲即係呢兩個地方啦，嗰個業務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可以俗稱一嚿比較大嘅肥豬肉。咁所以最終如果你依刻中係收購得到嘅時候啦，其實佢哋個嚟緊個即係業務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少少唔使愁啊，因為始終都會覺得會考慮得到啦。啊，部分嘅石油服務供應商咧，可能會俾中海油服去做翻。咁所以我覺得中海油服嚟緊訂單好啊，特別係深海方面個鑽探嚟講啦，其實應該有個幾唔錯幫助，所以我會覺得啊呢一點咧，其實嚟緊係會比較即係有個利好咁樣咯。好啊，咁講完咧，種種利好因素之後啦，都要睇翻啲利淡嘅消息，大家就要留意翻啦。咁頭先咧就係 Wafi 都提到啦，就係挪威稅局罰款嘅事件啦。咁其實講緊咧係中海油田服咧，其實係唔滿意呢個初步評估嘅呢個罰款噶。咁啊，當然啦，而家嚟講，除咗就會保持翻啦，繼續同當局去到溝通之外啦，咁分分鐘啦都會有其他嘅動作嘅，可能係申請翻啦行政嘅覆核嘅話訴訟等等啦。即係話呢件事咧係未完噶，咁帶嚟嘅不明朗因素應該點睇咧嚇？嗱係啊，咁啊 Mac 講得好，即係好啱啦。的確，你見到呢一件事咧，咁我擺翻一個比較利淡因素啊。雖然頭先講到啦，呢啲罰款事件啊，對於實質基本面冇乜影響，或者最終罰完之後，覺得一次性嘅一個即係叫影響性喺度嘅啫。咁但係點解我都叫利淡咧？正正就因為而家係叫處理緊嘅階段啦。好似阿 Mac 頭先咁講啦，啊中海油服方面自己做緊嘅好多嘅即係司法覆核啊，好多嘅即係上訴或者了解緊嘅事件，好多程序都依然做緊。咁市面上最終係咪真係落實罰款，或者罰款幾多啦？其實都真係未必。是3-2日或者這一段時間可以更快解決得到的事，好少少的可能2-3個星期解決到，比較差少少的可能2-3個月都解決不到。所以很多的答案其實之後都有些報告講埋，就是如果你嚟緊呢2-3個月可能都解決不到呢件事的時候，其實可能會最終是拖累得到公司下年方面的增長添嘅。咁而呢啲報告，譬如好似匯豐啊、瑞信都有講到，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即係嚟緊呢件事真係比較耐都解決不到的時候，可能會對即係中油服務輪股價或者實質個盈利方面都有個比較大的波動性咁樣咯。嗯，係啊，咁頭先咧 ，Wafi 都講到啦，另一個利好嘅因素啦，正正就係因為咧會發展嘅即係南海方面啦，佢哋嘅資源比較豐富啊，咁但係正正就因為呢個原因啦，令到咧好多附近嘅國家啦，都對於呢個地方咧都係咧就係好想擁有呢一個國家啦，咁變咗好多唔同嘅爭議喺度啊，咁而呢個爭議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長期嘅一個戰爭嚟㗎啦，可以話一個，咁應該點樣去睇呢個嘅發展會唔會成為一個好大嘅就係利淡嘅因素咧？其實都有個隱憂喺度啊，就係正呢位南沙群島即係南海方面咧，個資源比較豐富啦，有一個即係比較大嘅資源喺度嘅時候啦，好多國家都想去搶，想分一杯羹啊。咁所以我覺得形成嚟講啦，可能會有個即係主權爭議會存在，甚至嚟講都比較長期少少喎。咁所以最終發展嚟講，可能會有個比較即係拖累咗落嚟啦。咁如果呢刻所謂嘅主權爭議，咁有邊啲國家係叫做想去爭啦？大啲嘅，好似圖表見得到嘅，譬如紅色地區啊，橙紅色地區，譬如中國啊、台灣啦、黃色地區嘅，譬如越南啊等等啦，其實都宣稱自己啦有南中國，即係呢個南沙群島啦，嗰比較完全嘅完整擁有權嘅，咁連啲線都畫埋顏色俾大家睇啦，就係嗰個區劃啊劃分啦。咁而細少少嘅，譬如好似馬來西亞、菲律賓，即係綠色啊等等地區嚟講啦，佢哋都有講到自己有部分嘅主權，甚至嚟講擺咗啲軍力咧，其實喺嗰度嘅。咁而
紫色啦，到到文內嚟講咧，其實都即係得意，佢哋都即係叫最少啦，亦都有講到啦，佢哋都有啲主權入邊，就係相關海域方面嘅主權啦。咁所以到呢刻咧，其實你見得到啦，從個圖表都見得到嘅，有少少四分五裂嘅感覺嘅，即係每個地方都喺自己嗰度劃咗一個區域裏邊啦。咁所以最終啦，呢個南海究竟係屬於邊度，或者邊一方能夠發展得到啦，其實都係未知之數。最主要係翻爭嘅原因就係頭先講到嘅資源豐富。咁而翻過去咁多年嚟講咧，其實都發生過好多次嘅衝突㗎啦，好多流血事件其實發生過咯，咁所以我相信，如果你真係呢刻雖然中國係想大力發展南海方面這個即係叫因素咯，咁但我覺得未必係一朝一夕嘅事啦，甚至未必咁短時間啦，可以叫完全成熟得曬。咁頭先講到嘅初步估計2020年即係大概八年到啦，去到做過即係叫另外一個海上嘅大型油田啦。咁但如果最終呢、這個即係主權爭議嘅背景之下啦，時間會長咗，可能譬如2030年啊，或者更加長嘅時間咧，真係未知之數。咁所以變咗，如果更加長嘅時候啦，對於中油服嗰個盈利方面個表現或者個幫助性咧，可能嚟得比較淡少少咁樣咯。好啊，咁啊，全面咧認識咗啦，中海油田服呢只股份之後啦，咁到最後啦，都係問翻阿 Wafi 啦，咁啊，投資建議成個部署應該係點樣啊？部署上看啦，剛才其實很多個利好因素都是嚟緊發展的趨勢，咁面上我覺得是比較叫中長線持有翻啦。價位嚟講嘅大概15.2度啦，其實都可以考慮翻，因為其實近期都調整咗唔少啦。咁反而中長線嚟講咧，以翻18蚊咧做翻個即係目標價先啦。下邊嚟講嘅其實唔跌穿14蚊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唔使話咁急考慮去指示咁樣咯。好啊，中油田貨啦，同大家跟進翻啦，現價做緊啦15.58噶，呢一刻係升緊啦，超過1%，咁升緊咧就係2.4指噶。咁呢一節嘅時間差唔多啦，咁最後唔該曬 Rafi 同我推介呢一隻嘅股份啦，同你做翻個申報啊，啱啱所講過呢只股份自己有冇持有噶？冇嘅。好，唔該曬 Rafi 噶，我哋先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繼續有啦，要財經台嘅直播時間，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再傾過。